呢個時間呢，我哋都可以邀請我哋嘅評審團嘉賓啦，可以到上台咧分享一下今年嘅比賽作品之評審嘅過程，好勞苦功高㗎嚇。我哋個評審嘅準則咧，都係來自即係公開、公平、公正啦。咁最主要喺入邊嚟講咧嚇，我哋分咗好多個類別啊。今年咁譬如有商業設計啊、住宅設計啊嚇。空間嘅設計啊，主題嘅設計啊，咁今年有一個特別，我哋有一個專項設計，我想喺度介紹一下。咁可能咧，在座各位設計師咧，來年咧，可能咧，咦，我有啲作品都啱嘅喎，咁樣。咁譬如好似有啲，我哋覺得有啲公用嘅設計，譬如有啲學校啊、校舍啊，咁即係呢啲比較公用啲設計，佢又唔係屬於商用喎。又唔係住宅喎咁樣，咁所以我哋協會就，其實都應該要表揚同埋鼓勵一下默默耕耘呢一類型嘅設計師嚇，因為呢類型嘅設計師其實佢哋嘅專業都唔簡單，即係佢哋識得整，我哋都未必識得整。咁譬如好似我哋今年我見到有一個作品就係而家好 hit 嘅體育項目劍擊啦。劍擊場館咁呢件事嘅話，我諗大家都唔係咁易可以做得到嚇。咁我都未有呢個知識，究竟點樣做一個劍擊場館呢？我都要請教下各位設計師啊咁樣。咁今次我哋評審呢，其實就都用咗好多時間，每一個作品呢都好優秀。最主要係我哋每一次睇一個產品嗰陣時，譬如我哋睇家具啦，我哋以家具為基礎先。咁家具其實大家睇到我哋每一個屋企咧都已經變細咗，咁但係點使要利用到個空間，又要可以簡約到，其實好花我哋設計師嗰個精髓，同埋同嗰個客戶嘅溝通，因為每一個客戶都有唔同嘅 characters 啦，有個性格唔同，或者個需求唔同，或者家庭成員都唔同，咁變咗好多時咧，佢要同嗰個客戶去溝通。咁而我哋喺評審嘅情況下咧，其實好體驗到每一個設計師同客戶溝通出嚟嘅效果，係令到人住得落嘅，同埋可以利用更加多個空間。我諗有咁啊，其實每一年咧嘅設計作品當然都唔同啦。咁其實評審咧都幾絞盡腦汁嘅，因為其實我哋有少少細節就係話，我哋一開始睇個設計評分嘅時候咧，我哋有10個標準嘅其實裏面。咁咧最開頭咧就我哋要睇到一個叫做設計嘅主題係咩，咁可能你係乜嘢風格嘅，咁咧我哋就要佢咧中式嘅風格嘅，咁我哋睇翻第一時間我會睇嗰個設計嘅感覺係咪中式先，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扣分都扣得好犀利。咁啊當然仲有其他嘅一啲項目去做評分啦，咁啊一啲實用性啊、耐用度啊，我哋都會喺好多唔同方面去考慮。其實我今年做評審都第10年啦，其實睇過好多嘅作品，我每年咧重點咧都係睇緊個 design 嘅創意。咁往年都有分享過，有一啲 project 一打開咧，其實已經知道嗰間公司個名係乜嘢。即係 even though 我哋睇張 form 係唔可以知道，即係會遮咗嗰間公司嘅名。咁嗰一類型嘅公司就會得到好高嘅評分啦。咁而可能做到第10年嘅評審，我今次做評審咧，其實 remind 咗我一句咧係，我嗰時第一日讀 interior design 嘅時候，嗰阿 Sir 問你覺得400尺難設計啲，定係4000尺嘅單位難設計啲？咁今次咧，因為有啲海外嘅作品啦，咁我就 remind 咗呢個問題俾自己，就覺得其實大同埋細咧要考量嘅嘢咧，就都係一樣咁多。你就算最細嘅 project，你都會發生超過100個問題。咁其實我好 appreciate 嗰啲你哋交嘅作品咧，其實睇到你哋嘅心機全部都喺入邊。咁回到啱啱講嘅評審準則咧，其實我都係睇翻個設計嘅概念，同埋你哋寫個 description 係咪真係啱到個用家佢嘅要求咯？咁呢啲係我比較重點睇嘅嘢。好多謝大家，都多謝香港專業收納設計協會啦。咁我暫時都第一次出嚟比賽，咁都好開心得到個獎。多謝各位評審先啦，因為今年都係第一年參加比賽，咁攞到呢個獎啦。我諗多謝我哋個客戶支持啦，同埋信任啦，同埋我哋團隊啦。咁嚟緊嗰年會繼續努力。
好多謝香港室內設計師協會，同埋多謝咁多位評審咁投呢個作品。咁嚟緊我哋公司會繼續努力咁 design 更加好嘅住宅 design。唔該晒。多謝評審，多謝我客戶信任，同埋多謝我哋團隊嘅努力啦。今次第一次參加呢個頒獎典禮，咁都好多謝香港專業設計師協會啦，同埋會長啦。Hello， 今年第3年啦，多謝大會，多謝各位評審，恭喜咁多位得獎者，希望下一年都有好嘅作品可以繼續參賽。喺度多謝大會每年都揀中我哋公司微工作室嘅作品，多謝大家。同埋我哋影得幾好呢，啲作品可以傳達喺你面前，我哋好多謝我哋專業嘅攝影師。係咯，一間公司都會有上有落，今年都經歷咗唔同嘅挑戰，咁希望來年繼續努力，再下一城睇下點樣可以自強不息。多謝各位。即係呢一個獎咧，就對我哋 Hands Design 嘅一個鼓勵同埋支持，咁同埋去令到我哋可以繼續 provide 一啲更優質嘅design 工作俾市民大眾。咁今次我哋華夏咧就係第一次參與呢個大獎啦，都想多謝會長啦，亦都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我哋嘅。咁喺度咧都想多謝我哋客戶嘅支持啦，同埋我哋嘅施工團隊同埋設計團隊嘅努力。咁嚟緊我哋都會加油咧去做更加多嘅好嘅作品俾大家。好感謝大會咧，咁支持我今次嘅出席，咁同埋參與，咁都好開心。今日都有一個獎。我哋公司咧做好多咧都係 commercial 嘅工作，咁70% 咧都係 commercial。咁我相信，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到我哋公司網頁咧，發覺你哋嘅生活其實同我哋公司嘅 design 係好關鍵，即係好成日都會接觸到嘅。咁咧就好感謝有咁嘅機會，同埋我都好感謝我哋嘅客戶我哋做interior design 嘅人咧。最重要就係有人俾一個平台我哋去設計，係咪？同一個 wall painting 同一個畫家有啲唔同，我哋必須有個平台先能夠發揮得到。我哋好感謝我哋公司有個團隊，有個好嘅 design 必須要有個好嘅團隊先能夠做得好一件。好多謝大會同埋評審啦。咁呢個獎咧，其實對我哋公司團隊上上下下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嘅。同埋我都好多謝我哋客戶對我哋嘅信任啦。咁最後我會多謝翻我哋嘅設計團隊啦，同埋工程團隊付出嘅努力同埋汗水。咁來年我哋希望會為大家打造更多舒適、開心、幸福嘅屋企。多謝晒。咁就都多謝翻大會同埋咁多位評審，咁就投咗我哋一票啦。咁亦都多謝翻投咗票嘅朋友們啦。咁另外就都今年有好多挑戰啦，咁都一一克服咗。咁希望下年都可以有更加多嘅挑戰可以再去克服嘅。多謝大會啦，多謝各位評審，多謝會長投我哋公司作品一票啦。咁希望嚟緊每年都可以參加 PIDA 呢個盛事啦。咁亦都多謝大會一路 keep 住帶領我哋分享更多好嘅作品俾各位啦。多謝大會，多謝評審，投我哋公司一票攞到嘅金獎。多謝大會啦，多謝評審啦，都多謝客戶啦，都多謝團隊啦。呢個 project 喺一個好趕急嘅情況底下，充分運用到個 IP 啦。多謝大會啦，頒呢個獎俾我，今年係第2年啦。咁我哋公司我哋團隊都繼續努力，下年繼續。大家好，非常榮幸可以攞到呢個獎，咁感謝大會。咁好榮幸今年又可以做一個咁有意義嘅 project 啦。咁呢個係香港最大型嘅劍擊訓練場，咁亦都係俾中國或者係本地或者外國嘅劍擊運動員去做訓練或者係比賽嘅地方嚟嘅。咁喺呢個 project 其實最體驗到嘅係user experience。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喺表面上見唔到嘅。咁譬如好似地板，咁其實我哋係揾丹麥廠去重新去 design 一個專俾劍擊運動員嘅一個 sport flooring system。咁acoustic 啊、冷氣啊、燈 lighting design 嗰啲嘢，咁其實喺呢個 project 入邊係見唔到，但係運動員係體會到嘅。
咁希望嚟緊將來有啲更加好似有咁有意義嘅 project 可以繼續做。咁 thank you。多謝 HKPIDA 會長同埋各位評審，咁就多謝 Sammy 多謝 Sammy 啦。咁就都多謝客戶，都多謝我 partner。咁上完嘅都個工程同埋設計都順利進行嘅。好多謝我哋嘅團隊將我哋希望做出嚟嘅效果呈現翻出嚟啦。咁多謝我嘅攝影師都勞苦功高，幫我令到我得到呢個獎嘅。開心啊，開心！第一次參加攞獎，多謝我拍檔 designer。咁啊，跟住多謝團隊啦，多謝 HKPIDA， 多謝評審，多謝佔20% 嘅投票啊！努力中，明年見，多謝。今年 Mandy & K 第2年喺大會呢度攞到一個金獎，真係非常之榮幸，好激動。因為咧，我想講，其實我哋公司攞過唔同嘅國際大獎，但係如果你喺香港能夠喺咁多對手嘅手中攞到呢個金獎，係非常之激動，同埋好多謝大會嘅評審啦，同埋有喺公開投票嘅普羅大眾市民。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公開投票嘅設計獎項，做咗呢一個平台俾我哋去展示我哋嘅工作俾大眾去睇啦。咁其實除此之外，每年都會喺呢度見一啲熟面口嘅行家好朋友。咁大家都各有各忙，雖然有電話都未必約到，咁但係喺呢度就可以見到大家聚首一堂。咁感謝大會啦，頒呢一個獎咧俾我哋帝高室內設計公司嘅。咁呢個獎咧亦都印證咗咧業界咧同埋市民咧對我哋 Rico Design 嘅一個認可。咁嚟緊咧，我哋繼續會秉承咧我哋以客為本嘅服務精神啦。我哋會以專業、誠信同埋負責嘅態度對我哋每一位嘅客戶。咁啊，今年係第4年去參加個比賽，咁就多謝大會再一次俾個獎俾我哋公司啦。咁希望下一年可以再參加，或者設計多啲好嘅作品去參加。多謝。多謝大會啦，多謝評審啦，多謝我啲拍檔啦，好拍檔、好同事。多謝廣告部嘅同事，多謝Samson 設計師，再多謝佢啊！我哋啲作品冇去影相，真係冇咁靚嘅。好榮幸攞到金獎啦！多謝評會嘅欣賞，亦都好多謝呢個客戶，因為其實客戶係我哋之前屋企已經幫佢整咗，跟住再有機會整埋去鋪頭，大家嘅感官啊、美感啊都好相近，咁共同創作呢個。多謝大會，多謝評審啦。咁亦都多謝我哋公司老闆啦，我哋嘅兄弟姊妹，我哋嘅團隊啦。咁有大家嘅幫忙合作，先至可以做到呢個 project 嘅。咁同埋多謝呢個客戶，其實佢係 corporate image 係可以打掉重來嘅。咁所以係好大嘅發揮空間咯。咁係啦，多謝大家。各位好，咁首先多謝大會啦，多謝評審啦，俾呢個獎我哋，亦都要多謝客戶嘅支持，但係最重要都係我公司嘅設計團隊 Gloria 同埋 Carmen， 多謝大家，希望來年大家做多啲好嘅作品，下年希望喺個台上面再見到大家，多謝。大家好，多謝大會啦，多謝各位評審啦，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客戶 Hong Kong PC 先啦。咁因為呢個 project 都幾龐大，因為4層嘅 office 員工嘅 area 都係我哋負責啦。咁歷時都經歷咗成3年嘅 renovation 嘅 project 啦。咁直至到今年先完嘅。咁好多謝大家。能夠俾我哋公司得到呢個獎啦，咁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咁多謝我哋嘅幕後團隊，能夠完成到一個咁好嘅作品俾大家睇啦，多謝。咁我都多謝 Eric 啦。咁其實最主要咧，我都要多謝我所有團隊喺我哋嘅 office 入邊啦，或者係 on-site 團隊啦。我覺得 teamwork 係最重要嘅喺一個 project 入邊。咁第二咧，一定要非常多謝
HXPC 佢哋啦，因為客人呢一邊咧係完全可以根據住我哋嘅 timeline， 可以一個完美嘅切合，先至可以由中標開始啦，到而家開始，我喺呢一棟 building 翻工咧都翻咗差不多4年㗎啦，咁所以我對呢個地方咧就好熟悉咧，亦都好開心。咁所以咧今日攞到呢個獎咧係好多謝大會啦，好多謝評審，亦都多謝我哋客人，最緊要多謝我哋嘅團隊，多謝。大家好，我係超然建築嘅 Wilson， 感謝大會頒呢個獎俾我哋，然後感謝嗰個評委俾出咁高嘅評價俾我，有啲受驚若重，然後我非常感謝我嘅業主，亦都係我哋嘅 boss 啊，俾一個咁好嘅機會我去做一個機車展廳，係佢自己嘅愛好，亦都係我哋成班機車協會會員嘅一個大本營然後我哋佢俾所有嘅嗰個自由度俾我自己發揮最終就做咗我哋呢個機車系列嘅嗰個建築出嚟然後其實我哋呢個建築之後都做咗好多嘅機車系列嘅一啲商業空間出嚟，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關注一下我哋順德機車協會其實都係香港大老闆嘅一個支持嘅項目嚟嘅多謝各位，多謝大會多謝主席謝謝。今年好開心啊嚇，咁好多設計師咧上嚟個平台我哋度攞獎啦咁樣，分享個喜悅啦咁樣，接受我哋嘅頒獎啦今年多咗有好多嘅設計項目，包括有一個專項嘅設計啦，同埋咧有專業評審大獎嘅獎項啦咁可以令到咧更多設計師咧就喺呢一個舞台上咧展示佢啲設計作品出嚟啦多謝各位。做過好多年評審啦，咁但係今年呢，我見到嗰啲作品呢好靚喎，好有特色，咁希望每一年呢越嚟越進步，越嚟越靚。咁我哋花咗好多精神同埋好多細緻咧去挑選一啲作品，咁裏邊又要睇下佢同嗰個住嘅屋企嘅人嘅關係啦，咁同埋色澤嘅調和啦，咁仲有嗰個氣氛啊，同埋嗰個空間位置咧，我哋都相對性喺呢個位置裏邊咧落咗好多心機去評審嘅。大家好啦，我係羽田設計總監阿 Lit 啦，張藝凡。咁我喺呢行咧18年啦，咁今日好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我，有2個獎啦，今年係第2年。首先咧就多謝大會啦，同埋評審啦，俾呢一個獎我哋柏高室內設計有限公司嘅，咁亦都好開心，今次係第2年攞呢一個嘅商業嘅銀獎啦，咁我哋來年會更加努力啦，做多啲作品俾大家嘅，多謝。多謝大會啦，可以搞一個咁盛大嘅活動啦，咁都係鼓勵緊我哋啲設計師咧，就可以繼續 provide 一啲更加專業嘅service 俾啲市民大眾嘅。咁今年嚟講，我最 touch 嘅就係會長嘅一啲發言，就係話大家要更加關注一啲施工嘅一啲安全。咁我覺得呢個係貴會係即係對市民對最有即係意義嘅一個工作喺度，就係提醒翻各行對呢個安全性嘅一個警惕咯。咁我哋公司咧係一間 design 唔標嘅一間公司嚟㗎，即係最痛苦嘅嘢同埋最開心嘅嘢都會喺我哋公司發生。咁咧就最痛苦應該係做工程啦，大家都知道做工程咧一定要達到個客人嘅水準，咁客人嘅要求。咁最開心嘅嘢，因為我哋自己設計，自己做埋工程，咁所以咧喺呢一行咧，我哋都戰爭咗咁多年嚇，25年以上，咁就所以咧我都鼓勵我自己同埋我啲同事咧喺呢行可以繼續努力。咁今日有個獎，係一個鼓勵嚟嘅。當然非常之多謝大會同埋評審們對我哋公司嘅作品嘅肯定啦。公司努力咗全年，攞到獎固之然上下都好開心嘅。咁亦都係推動力，希望來年呢繼續喺呢個頒獎禮上面再出現啦。攞到獎係證明嗰一年嘅努力嘅成果嚟嘅。其實好開心，今年攞咗個金獎，多謝。
係，其實每一個項目咧過程咧都係唔簡單，都係痛苦嘅。但係每一次咧結果都係好開心，令人滿意嘅。好多謝今次大會嘅認同。多謝大會同埋評審俾個獎，咁啊肯定翻我哋嘅努力咁樣咯。多謝今年就2025年攞到呢一個最佳嘅商店設計圖獎啦。咁就今年就係參賽第4年，咁啊呢個第4個獎，咁好多謝大會啦，好多謝會長啦，同埋評審啦。咁希望出年我哋會繼續可以再攞多啲嘅獎或者大獎。